各位小朋友，睇下今日 Miss Jenny 帶咗個咩顏色字嚟？就係個王字啦。王字嘅部首就係王字咯喎。我哋一齊睇下佢係點寫嘅先。望下咧，中間咧佢有個大肚燈㗎喎。呢個就係個王字啦。唔知大家想唔想知 Melon 仔有啲乜嘢關於黃色嘅字，想講俾我哋知佢背後嘅配詞同埋意思呢？大家一齊睇下啦。黃豆、黃葉就好似喺秋天嘅田野，Melon仔享受住黃色嘅陽光咁，好舒服、好溫柔咁照住我哋嘅笑容啊！嚟緊我哋再睇嘅呢個顏色呢，就係噔噔 Miss Jenny 着緊嘅綠色啊！綠字嘅部首呢，就係覓字部，睇下邊個小朋友可以望實佢係點寫嘅先。首先又係覓字部嘅絞絲邊喎，冇錯啦，果然好叻啊！綠色嘅故事同埋配詞就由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啊。綠葉、綠草，Melon仔最鍾意就係大自然㗎喇，而綠色就係成長嘅顏色。睇住小草慢慢咁長高，亦都教曉我哋要俾啲耐心，俾自己慢慢長大㗎。今日學咗嘅黃字同埋綠字都係一種顏色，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喜好，希望各位小朋友喺認識顏色嘅同時，能夠認識埋自己嘅喜好同埋感受啊！而爸爸媽媽列印出嚟嘅工作紙，記得一路寫，一路諗返起 Melon 仔，講俾我哋知每一隻顏色背後有啲乜嘢配詞咯喎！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！